多謝晒，武當例子嚇。咁啊，其實今次通過呢個嘅適用力，但係唔會覺得好快。我哋欣賞黃耀基師傅嘅精彩表演，佢打出嘅係內行啊，內拳呢個係洪家五行拳嘅十形拳啊。五行咧就係金木水火土，五形就係龍蛇虎豹虎。我哋用心去欣賞啊！時間一般要消耗人體好大嘅體力，就黃師傅都覺得非常之輕鬆㗎啦。